今日咧介紹咧呢一部咧就係公司最新出第二代嘅防電磁波輻射器，我哋叫做 M 格啦。咁咧啱啱咧我就到手啦。今一代咧就比起上一代細部好多。咁咧我而家咧就會開箱睇下佢究竟有幾細部。好啦，咁咧而家你打開佢啦，裏邊咧你見到啦，我哋公司個名啦。咁呢一部就係最新嘅 M 格防電磁波輻射器。咁咧見到好細部電話啦，其實基本上咧同電話即係差唔多大，細過部電話添應該話。厚薄都係差唔多啊。咁啊搭埋一齊咧，你見到啦，基本上係好方便啊！呢一代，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有用開上一代咧，都知啦。上一代呢個係上一代嘅 M 格，咁啊大部好多啦。當然，咁而家咧，我哋新一代咧，你就會見到擺埋一齊，其實係哇進步咗好多，細部好多。無論咁同埋咧，最重要咧就係今一代咧。上一代要俾電嘅，通常插喺屋企。今一代咧係唔需要插電源㗎啦，因為佢係充電嘅。透過好簡單嘅 USB-C 頭咧就可以充電啦，所以咧佢比上一代方便好多，就唔使如果要拎出街嘅話咧，以前就要插住個尿袋啦。而家咧基本上咧，你插完電，佢咧就一開咧，你見到話好靚喎，即係有盞燈喺度啦，有條巴啦，就係個電量。咁咧叉一次電可以連續用72小時。咁咧而家着住咗啦，你已經係開住咗噶啦。咁啊方便啊，去袋喺褲袋啊，袋喺背囊啊，小朋友返學或者書包啊，咁咧就可以隨身攜帶，甚至乎搭飛機啊，去旅行啊，就唔使以前。我自己咧本身都係會咁樣帶住部機啊，去街去旅行啊，咁啊大下咧好重。咁而家新一代咧又薄又輕又叉電，唔使拎多個尿袋，咁啊拎出街就方便啦，全天候嘅保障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新一代 M 格嗰個